咁你大人有大量喎。口甜舌滑，夏六一啊，加個哥字。六一哥，你面上都有傷啊，你過嚟啊，我幫你搽。係咯，嗰日喺後台，小妹問你乜嘢？佢問我乜嘢係愛情，你點答㗎？我仲未嚟得切答佢啊。其實我都唔知啊，呢次係我第一次寫愛情故事。你寫得好曳啊！不過書入邊有講過嘅，愛情係一個人不顧一切救另外一個人嘅時候產生嘅。六一哥，你點解要救我啊？何初心，你真係